派。我唔記得隨機。咦？高劈。唔用呢個。呢條就好啦，少夠咗。我咁樣就翻屋企食飯，食完飯仲上嚟咯。咁你上唔上？我應該係尾車搭翻翻嚟。尾車應該係下邊嗰位司機係未轉，未轉，未轉啊，因為個警司轉。係照又唔轉。唔轉我等搭翻嚟一次。你去講呢個牌係咩？我真好奇啊。Display Anywhere 三星版。你逐粒逐粒點出嚟嘅。嗯？你逐粒逐粒點出嚟先。誒？但佢已經有內置嘅。我真好奇啊，因為我近排有啲興趣整牌，但係冇人教我識整。咁 OK。你啱落車數數啦，係咪 OK。你係咪三星啊？ ？OK。部機已經係冇嚴重嘅，嚴重嘅。哇！好熟喎！玩完，賴嘢咯！哇！黐線，玩完啊！我同你講得你賴嘢。你有冇紙巾去？冇啊，冇紙巾啊！好大喎！係啊，飲晒佢，攞翻嚟啊！我建議你自己攞住先，唔好聽成嘅。陣間隨時呢架車要翻去洗車。二哥之後有馬喺頭入晒。啊！你講咩啊？二哥之後有馬喺頭。誒，揀喎！好啦，個司機係喂喂，我揀我要影喎，影下揀先。好痕機啊！睇落，接個應該係冇人拍原速。我拍完速，我拍。我嘅話一早已經拍好咗㗎啦。啊？我嘅話一早已經拍好咗㗎啦。哦。就等今日發布。我飲終極嘅時候上層會隔耳機咯，兩層。冇辦法，邊個叫卡佬？我同學。卡到咩事啊？係啊。呢個車佬嚟㗎嘛。唔知有冇紙巾可以救到你？已經準備好咗。嚇？我已經準備好咗。有紙巾可以幫下佢。我冇啊，冇啦。紅快車今日對南開往觀塘麗道、中部今日廣播，提示各位乘客落車，各位旅程順利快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on behalf of our approaching 冇咗啊！熄咗衫。你可唔可以借個下？有啲難，我想跟住。得啦，你啱先再俾咗電先。嗯？你啱先再俾咗電先。
10幾，啊咁樣。我同佢冇辦法啦。我部機而家係冇電，再唔充嘅我應該嗌唔到翻屋企啦。好彩家姐可以過，如果家姐唔可以過，我係唔會屌。算啦咁啦，冇計。再加啲。好啊。哇！好高嘅。如果下車嘅人繼續咁樣嘅話，而家個情況係啊 OK 嘅呢個，係你嗌嘅咧。損失咗3蚊雞。我飲咗2蚊，損失咗3蚊。冇辦法啊！邊個叫卡又開咁快啊？哇！啲車位你自己又冇啊！冇袋啊？冇。但你自己攞住先。你已經用呢個啦，知。用呢個袋。巴士中間有垃圾桶嘅。我唔係去佢未飲晒啊！梗係俾直接攞。啊！我嗰唔係去中山，我去和村嗰邊攞。後面。喂，後面我而家搭緊車喎。嚇？咪搭你話8點啊嘛？係啊？要遲啲係嘛？而家你到咗未啊？我得你到邊電話我啦？啊，你到邊電話我得啦？咦？未換牌。OK。
仲俾我搞啊！仲俾我搞啊！好悶，好悶。哇哇！你見唔到佢入咗有嘅？有啲人養然你就過嚟撳。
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请紧握扶手。皇帝能有什么皇帝？中。联合医院，係點？請緊握扶手。Please hold the handrail. 請緊握扶手。
起所有捕手。我下個站就要走喎。冇。 我食完飯再翻去，再入。我先翻屋企先。即係先前呢度學啫。係嗰個要。